宋定伯捉鬼粵語講古版第1章，夜路撞鬼。南洋後生仔宋定伯係個出名膽大心細嘅人。嗰晚佢趕夜路，月光朦朦朧朧，四圍正影影，行行下，忽然覺身邊多咗個人影，唔係，個影腳步輕到幾乎冇聲。定伯心入面一驚，表面就扮冇嘢，開口問：呢位朋友，你係邊位嚟㗎？個影陰聲細氣答：我係鬼。你又係乜誰？定伯心念急轉，即刻穩住把聲話：咁啱嘅，我都係鬼嚟㗎。紙鬼好似鬆啖氣：你去邊度？去遠遠嘅市集，同路喎，一齊行啦。第2章互相試探，一齊行咗幾里路。隻鬼提議：行路太慢，我哋輪流孭住行，好唔好？好主意。定伯應承。紙鬼先孭起定伯，行冇幾遠，隻鬼就疑心：你點解咁重㗎？唔似我哋啲鬼喎。定伯早就諗定點答：兄弟，你有所不知啦，我生死冇耐，魂魄仲未完全甩晒生人嘅俗氣，所以重啲啫。輪到定伯孭鬼嗰陣，隻鬼真係輕飄飄，好似冇乜重量咁。來回幾次，定伯心裏面更有把握。佢趁機吐槽：我生嚟生豬肉，唔識規矩，我哋做鬼有冇乜嘢特別驚㗎？紙鬼冇懷疑，坦白講，其他都冇咩，最驚係生人嘅口水，掂到就麻煩啦。第3章過河有驚，前面遇到條河，定伯叫隻鬼行先。只見隻鬼飄喺水上面，靜英英，好似行平地咁。等到定伯自己落水，免不了有嘩啦水聲。隻鬼即刻擰轉頭，把聲有啲警惕：你點解會有水聲㗎？定伯嘆咗啖氣，扮護腦：唉，我死咗冇幾耐，都未學識點過水啊！俾兄弟你見笑咯。呢個解釋聽落合理，紙鬼嘅疑心又被打消。第4章生擒買鬼。遠遠望到淵源市集嘅燈火，定伯知道時候到啦。佢忽然同孭住嘅隻鬼講：睇，市集到啦！話口未完，佢2條手臂突然用力，將隻鬼實實箍住，由後面搬到膊頭上面，牢牢捉實。隻鬼大驚失色，發出喳喳聲嘅尖叫，死命掙扎：放我落嚟！你想點啊？定伯當聽唔到，大步直奔去市集最旺嘅地方。周圍嘅人見到個後生仔孭住一嚿翻滾緊嘅黑影跑過嚟，個個都嚇到眼定定。去到市集中央，定伯將隻鬼砰一聲撻落地，聽到撲一聲細響，黑影縮下變形，竟然變成一隻毛色烏黑、眼神驚恐嘅山羊。定伯記起隻鬼話驚口水，即刻對住佢連呸幾啖口水。隻羊震幾陣就硬晒軚，再變唔到身。周圍嘅人圍埋嚟，吱吱喳喳議論。定伯大聲話：呢隻係深山異羊，肉味極正，有緣者得知。好快就有個有錢佬出價1500文錢買低，拎住買鬼得嚟嘅錢。宋定伯消失喺市集嘅人群入面。件事傳開之後，成條村都笑宋家個後生仔膽生毛㗎，連鬼都捉到去買錢。